打關斗啊！哇！呢度唔撚制啊！哇！呢度我都唔撚制啊！哇！呢度90度角唔撚掂啊！打關斗。哇！呢度好撚危險啊！喺度。嗱，你壓到你細用部車推落去睇下個部車嘅傾斜度幾多啊？其實呢度都 OK 嘅，放迫力唔係即係拖住慢慢落，跟住嗰度全部係條直路啊嘛。嗱，你睇你自己坐上去個人個感覺。撩得好犀利啊！呢個位肯定架車，因為咧落去全部都跌，落唔到。嗱，你個人如果唔匿到去個後轆嗰度攞油咧，你會好危險㗎。哇！呢度都真係幾撚勁喎，呢度都有啲危機㗎喎。呢度落到就 OK 㗎，哇！呢度落到都，哇！你睇下你望翻上邊，哇！企到，係咪？我落嗰啲全部冇咁企㗎。呢啲真係考慮，呢啲真係拖頭俾你吸車啦，呢啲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哇！呢度好大級喎，部車都未必得喎。你睇下個 BB 啊，你睇下 BB 撞唔撞？如果你 BB 唔撞咧，你就可以落。你睇下個 BB 一落嗱，你睇下一落個部車，呢度撞唔撞啊？呢度如果唔撞咧，如果 AMC 係落到嘅嗱，有高位啊嘛。如果你個 BB 過咗呢度，你就唔可以咁落㗎啦。人哋嗰啲要成個針落去㗎啦。但係嗰啲咧我唔識。一針錯就仆街㗎啦，成部車飛撚，我好大鑊。嗱，你要拖少少頭迫力。你個尾迫力太多，頭迫力唔夠多，所以你部車好快同埋跣胎。嗱，呢度要放啊，小心喺度。而家好咗啦，係嘛？開始玩得多呢啲，落嗰個控制都好咗啦。嗱，呢度要慢慢我拖住落，你唔知有幾深喎前邊。盡量唔好練到個後迫力拖得咁勁，你跣胎啊！你前迫力拖少少得唔得？試試。咁你咧就唔會話咁咩㗎，跣得咁犀利㗎。嗱，你試下拖多啲前迫力，唔好多咁多尾迫力，調節下。呢度就唔難落嘅，你放晒迫力都落到嘅。佢喺邊度落啊？我落一次俾你睇啊！啲青頭好勁啊！係啊，你拖得迫力犀利得滯啊！我睇下邊先，我都唔見佢嚟嘅。哇！我入錯窿啊！入咗呢度啊！我應該呢度落啊！我入咗呢度啊！呢度線啦。唔係啊，跣胎啊！阿古 Sir 咧，係啊，我入錯位就係咁噶啦，入錯線咧你就會跣噶啦，入單嗰度根本唔難入噶。終於喺上面跣低咗，入咗落個窿嗰度，行錯咗啊！ Master 用跣低咗，係啊 ，Master 用跣低咗俾阿賭抵咗，我嘅污點已經重新再起。唔得，你俾揞口費得㗎啦，唔小心埋。哇，好撚貴喎！你哋啲飲口費唔平喎，大佬。